大家想唔想知道咩方法可以擋晒小人、防是非，唔好再俾人篤背脊講壞話咧？想知道嘅話，睇埋落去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錄音小百科，繼續係 Social Talk 啦。有我法德師兄，阿玲師姐。咁我哋今集嘅題目就係講化小人或者防小人啦。大家有冇試過咧？喺職場上又好，或者學校嗰度會有啲好討厭嘅人，佢會喺背後講人是非啊，篤你背脊啊嘅人。咁但係又冇辦法可以做到任何嘢喎。咁喺啲好氣餒嘅情況之下，梗係要揾啲解決方法啦。係啦，咁喺我哋法科上面咧，錄音法科有方法可以幫到大家。咁請法德師兄介紹一下啦。咁我哋嘅防小人套餐，哇，好似廣告語咁樣。都係有分開呢個 A、B、C 餐啦。咁係最簡單嘅，都係一條褲咁就可以隨身攜帶啦。咁就安全啲，亦都已經可以擋到。根據我啲客戶，通常都係一條褲嘅啫，咁就會都已經防到一定程度嘅小人㗎啦。咁再勁啲嘅，兩條防小人褲，咁再勁啲3條，咁就悉隨尊便，大家都係睇筆直做人嘅啫。咁再勁啲嘅，即係已經俾人篤到，哇，篤到好敏啦，已經篤到背脊爛晒啦，咁就真係可以做個呢一個小型法事，做一個防小人嘅法事，我哋幫你用咒表幫你化上去，話俾咒，跟住就又係照人啦，又請神啦，咩成咁樣，佢爭好遠㗎，個效果係好強嘅。咁亦都係你要再強啲嘅，咁我哋根據客戶嘅呢個條件都可以用呢一個貔貅手鏈。貔貅手鏈咧，我哋都根據客戶反映翻，其實都幫到嘅。咁大家悉隨尊便，有唔同嘅玩法。總之就係最緊要係令到篤你背脊嗰個人，我哋唔係攻擊佢啊，我哋唔係攻擊人嘅，亦都唔會攻擊佢。咁但係就唔知點解佢望住你咧，突然間嗰刻就會覺得唔想搞你，或者覺得你嘢唔過，係啦，咁就慢慢就是非就會越嚟越少，甚至乎可能係真係有啲官非問題嘅，咁可以嚴重啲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做更加厲害嘅法事啦。咁但係小型程度嘅，咁樣帶一個小人符咧，已經爭好遠㗎啦。即係可以招到貴人啦，防到小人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最緊要防小人嘅啫。係啦，即係某程度上有啲好似和合咁嘅法事係嘛？似唔似㗎？其實有啲咁，但係會有和合，就會有另外一樣方法，又有啲唔同嘅。咁因為始終都係有唔同嘅方法，有唔同嘅配搭，咁就根據善信嘅需求，我哋會有唔同嘅方法、唔同嘅符咒嚟到幫善信。係啦，咁今集嘅防小人就嚟到呢度先啦。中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！我哋繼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